喂，Hello，大家好。我想分享下呢個有關 PTCG 嘅一個故事啦。一開頭咧，我嚟中心嗰陣時咧，就見到有個 PTCG 活動啦。有個社工都我話：喂，你過嚟玩啦咁樣。我覺得哇，呢隻 game 好似小朋友玩喎，咁樣就冇興趣啦，就冇玩啦。去到後來就係有一次，我要準備實習，我就諗係喎，我要做青少年工作，咁我哋係咪都要學下呢一啲嘅嘢？呢一啲都係一啲嘅次文化嘅嘢，一定係一啲同user 介入嘅一啲嘢咁樣。我哋要唔要學下了解下咧？咁樣我玩完之後發現，喂，唔係喎，OK 好玩嘅喎，都唔錯嘅喎，咁樣。呢樣嘢其實又係咪又正係證明一樣嘢就係有時候我哋一啲嘅觀念就係覺得呢啲小朋友玩嘅嘢就係我哋唔需要理，唔需要接觸咁樣。咁我哋係咪有時係否定咗一啲嘅嘢咧？咁樣就係因為呢件事呢樣嘢啊，咁我就開始就玩呢個 game 啦。去到後面覺得呢隻 game 佢除咗介入即係玩之外，介入性都好高喎。咁不如試下做埋導師啦咁樣。係啦，咁我就嗰陣時就做咗一個嘅活動導師咁樣。而經過活動導師呢件事之後咧，亦都有機會我去咗外地交流咁樣啦。外地交流到除咗即係增廣見聞之外，更加多嘅係肯定咗我自己，即係提升咗我嘅效能感。點解我咁講？因為即係難得有機會係成為咗一個代表去分享，去講話呢個介入點樣，更加多嘅係除咗提升效能之外，同埋就係可以令大家去了解到就係話，其實我哋有時候我哋否定咗某啲嘢，但係實際上我哋經歷咗發現原來呢樣嘢其實唔係你話否定嘅喎，其實係真係有唔同嘅睇法嘅喎，唔同嘅觀點、唔同嘅角度咁樣咯。呢個就係我玩呢個 game 嘅一個感受嘅感覺咯。亦都即係借呢件事，亦都想即係鼓勵下或者同大家講一樣就係唔好覺得有啲嘢佢唔係咁嘅，或者佢係咁嘅，我哋就唔做或者去做咁樣。可能好多時候我哋有時做嘢都係咁我哋覺得呢樣嘢唔適合或者唔啱喎，咁我哋就唔做咁樣。但係可能我哋嘗試咗之後，就有新嘅體會、新嘅感覺，同埋有新嘅一啲嘅學習經驗咧，係咪先？好啦，我個分享就到呢度，拜拜。